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嚟到玩 Roblox 啦。咁就睇下朋友玩緊啲咩先，佢而家冇玩啊。嗱，咁今日咧就推介大家玩 Schoolboy Runaway，但係呢個 Schoolboy Runaway 咧唔係任何一個好玩嘅。嗱，你哋見到啦，呢度好多，但係我咧就係玩呢一款嘅 Schoolboy Runaway，因為個阿爸阿媽真係會追你啊！我有隻蟻喺我個手機呢度。係，就而家即刻開始。哎呀，哎呀嚟咯！呢個真係模仿到好逼真㗎咯，我覺得。哎呀，hello，我而家想，開始咯，有啦，哇！佢阿媽喺出面喎。嗱，家下哋叮當先。小心啲啊，坐過少少。嗱，一陣間睇陣書啊，知唔知啊？嗯。爸爸落去架車攞少少嘢，你哋唔會打交噶嘛？阿妹唔好咁坐，一陣間打起上嚟一陣間，得唔得？唔好打交啊！我好快翻上嚟。呢個遊戲好慘啊！9、10、11。而家我哋要匿埋。好，一陣間阿媽，唞陣先。我唔，而家匿埋啊！我哋即刻匿埋。喂，記得唔好搞搞震喎。嗯。我轉入上嚟㗎啦。唔好打交，唔好擒高咁低啊，林海。嗯。知唔知啊？
我哋買呢個咯。咁就同埋大家講啦，今日我就可能會出新片嘅。今日萬聖節，因為今日萬聖節就5點玩到8點啦，我出去。同埋我就諗住咦有免費物品喎，我哋玩下好嘛？有免費物品咯，咁我哋玩下咯。如果佢話呢度有免費嘅話，就入去睇下係咪真係有啲攻擊嘅工具。輸入中啦，快啲唔該！我得呢啲咋嗱？都會。我玩啦。得呢啲咯。我變咗賊仔啊！而家咩叫噴射書包啊？喂？飛到啊！我哋咪可以逃出去咯咁樣。其實不如我哋認真睇下點樣逃出去啦。反正我哋可能都冇辦法逃出去嘅。我記得我哋應該喺個床單，我哋喺呢度上去。我記得我哋應該呢度上去。點樣上去啊？喂，呢度做咩啊？我哋到底點上去㗎？答我啊！我要上樓梯啊！俾我上啦！我唔明你有仇啊嘛？阿機械人，我同你冇仇嘅呢位遊戲開發者。我嗌你俾我上去就上嚟，我終於上到啦！黐線，真係黐㗎！咦？Hello，我哋開門先。黐線。喂，俾我開門啊！咩聲啊？你可以變形㗎喎。喂，點解？要除咗噴射書包先得。噴射書包係咪可以飛㗎？我想睇下噴射書包可以做咩？我諗咪好着數咯。我哋唔使跳啊，有噴射書包，空中行路都得。呢個遊戲廢嘅咁。咦？好緊要喎！係咪要俾錢㗎？要就唔好啦。咦？哇！好方便啊！呢個噴射書包，你唔使再跳機關。咩嚟㗎呢個？要可以變形喎，係咪？翻 P 先生，我嚟呀呵！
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